人都做過小學生，你都做過，我都做過。唔知阿肥喺小學嘅時候係點嘅呢？都中意翻學嘅見 friend，但係最辛苦就係朝頭早6點鐘起身嗰下，咁就嗰下唔想翻學，但係翻到學校 so far 都 OK 嘅，同啲 friend 玩。一係就放學衝翻屋企睇放學 ICU，一係咧就係落去公園就同啲 friend 玩糖黐豆啊，或者麻鷹捉雞仔咁樣。即係我會正常做晒功課啊，會温書嗰啲，但係又唔係讀書好叻啊嗰啲咯。佢規定我哋小三以上咧就一定要有一個課外活動嘅。我嗰時好似都有幾樣，好似跳芭蕾舞啦，跟住好似又跳過 jazz 啦，同埋我係跑步嘅，即係田徑隊嘅嗰陣時。究竟而家嘅小學生功課難唔難呢98%6啊。OK。究竟佢哋準備啲乜嘢返學呢？送呢支俾你好唔好？唔使。最緊要佢哋又想唔想9月1號開學呢？今集幫小學生執書包返學。Hello，你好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林卓峰，林卓峰，咁你想我點叫你啊？點都得。你幾大個啊？今年今年8歲，9月升小3。咁你暑假有咩做㗎？去旅行有得打機，即係有啲温雅集。暑期功課做晒未啊？咁網上睇書，網上睇書得啦，唔使寫字㗎。要寫感想啊嗰啲，你一日打機打幾多個鐘㗎？咁幾個鐘。都有。開頭咧上到好似不停我撩佢講嘢咧，跟住佢又好怕醜咁，跟住我驚我太搶，所以又唔知點樣拿捏。都係時候為未來做好準備㗎啦，阿肥。幫小朋友打開個書包，睇下佢入邊有啲乜嘢書啦。話說峰峰書包入邊咧就會有4本書嘅，中文、英文、常識、數學。4科你未最中意邊科啊？數學常識乘數表咪背晒。 1至到10都識。 6乘9。 54我細個成日記得6、9、56啊，係咪？咁你係咪已經學咗呢啲乘數㗎啦？喺出面你估你計數計快啲定我計快啲啊嗱？隨機一條。你睇住我唔係太識㗎，我而家用開計數機㗎。98×6啊。OK。648、588。係啊，我都計到588，啱㗎嘛係咪啊？係咯，我都計到588，信你㗎。咦，你啲中文係用普通話教㗎？今年夏天，我覺得係比較難嘅，因為細個啲書首先一嚟就唔會咁多字啦，小朋友讀嘅書，同埋仲要有埋普通話。which 我細個學嘅普通話淨係單字咁樣學普通話，就唔會成版普通話咁樣，所以我都想像唔到如果上堂係用普通話教嘅話，我一定聽唔明啦。所以其實好叻啦，你上堂聽得明佢老師講啲乜。你最唔中意邊科啊？咁英文。咁你平時做英文功課係做開啲咩功課㗎？做一個字寫。作句子。咁你中意作嘢多啲定係睇呢啲？作嘢多啲，因為睇呢啲睇到頭。但係都真係幾多字而家啲英文，我細個啲英文係冇咁多字。啊呢啲乜嘢 ice ring 啊唔知咩嚟㗎咯。講真，我睇完峰峰啲書之後係覺得比我想像中難好多嘅，即係特別中文啦。其實細個學嘅嘢太難，對於小朋友嚟講，一嚟就應用唔到啦，二嚟佢哋都有壓力。但係常識佢仲係用緊今日常識，咁我諗就同我細個差唔多，因為我細個都係今日常識嘅。嗱，我哋細個都聽過㗎啦，求學不是求分數啊嘛。唔知而家嘅小學生對於分數有幾執着嘅呢？咁你上次派成績表呢？中文92，英文96，數學94，常識96，全班第3，全級第4。勁嘅你開唔開心啊？咁唔開心。點解啊？因為做唔到第一。唔係，做乜得你？比起三次，呢次係最低嘅一次，最差嘅一次。唔好咁有壓力啦，好叻㗎啦你，科科都90幾分。我心諗我細個可能最好嗰科先90幾分，跟住其他都70、80分咁樣啫嘛。但係原來而家啲小朋友仲90幾分，仲要佢隔離個同學可能成100分喎，就覺得而家小朋友啲讀書都真係好勁㗎。每個學生嘅成績都唔同，但係有樣嘢都一定一樣嘅。準備開學嘅時候呢，一定要準備書包入邊有啲乜㗎嘛。本集任務買文具、水樽。我平時返學最開心小息，多數都同朋友玩啲咩㗎？有遲切嗰啲方牌玩，仲有飛行棋啊！飛行棋都有。咁你暑假太耐冇見啲朋友，會唔會掛住佢哋㗎？
會，會唔會想翻學㗎？想快啲9月啦翻學啦？唔會人都係中意放假多啲係咪？話晒大家距離小學嘅年紀咧都過咗成10幾年㗎啦，不如睇下而家嘅文具鋪有咩啦？大筆，水樽。依個哦，呢個嚇你都中意 Pokemon 㗎？你中意 Pokemon 多定哆啦 A 夢啊 Pokemon， ？Pokemon，你頭先問你又話哆啦 A 夢嘅，兩個都中意。你估下我會中意邊個？呢個你又知嘅，我中意 Little Twin Star 嘅細個。大部分女仔都中意嘅。你啲女仔朋友係咪都中意㗎？大部分都係。大部分。你多唔多女仔朋友？唔得，唔多。嗱，我哋下步買啲咩啊？筆袋先。哇！呢啲啊，我細個就係最中意呢啲。係啊，就係呢個啦 ，Little Twin Star。將呢啲撳出嚟又可以刨筆。哦，唔小心撳晒啲掣。文具就多數都係阿爸阿媽買定晒喺屋企㗎啦，咁我就好少自己去揀公仔啊。嗰啲筆盒咧，我就一個都冇啦嗰陣時。我有個同學咧，佢表演咁樣唔彈出嚟係咪？但係佢表演失敗，然之後所有嘢彈咗我自己眼面咯。咁咪好痛咯。係啊，呢個好似大啲，呢個大啲，有兩格喎。呢個呢又係大啲。我哋去睇筆啦。原心筆都得㗎。你可以用原心筆㗎而家。我唔呢支係咪？有哆啦 A 夢喎，全部都哆啦 A 夢。哆啦 A 夢、寶可夢兩個。啊，係啊！我細個係用呢隻嘅三角圓筆咯，咁即係可以令到你個手咧唔知點樣揸筆揸好啲。不過我最中意咧都係想用圓心筆，因為我係唔知中學先開始用圓心筆。呢隻就係我第一支買嘅圓心筆。嗰時興啲圓心筆咧，其實係興呢啲嘢，即係吊住啊！送呢支俾你好唔好？唔使要。細個最常咧就係用啲黑色擦紙膠，因為好型。你之前用邊款㗎 ？OK， 好。紅筆、藍筆，要咩色？我幫你拎。我得黃色係咪？黃色。好，我哋仲有間尺。呢度。戴口罩係咪？哇，成手都係嘢喎！買齊啦嘛，買齊就係時候揾個地方執書包，準備返學。我哋買晒啲嘢，咁我哋而家執書包啦，好冇？咁我哋拆咗個筆袋先，好冇？呢個拆少少得嘅。好，你拆少少。頭先係咁問佢有冇玩嗰啲麻鷹捉雞仔啊、糖黐豆啊嗰啲，佢哋係完全唔玩。跟住喺學校都可能真係咩玩下飛人棋啊，我就覺得好似冇咁有趣咯。即係始終之前玩開呢啲遊戲咧，都係成班同學一齊玩，咁你啲感情好似會增進多啲。考完試可以落操場玩，有得跑步、跳繩、拍球、射籃。好啦，書包執完啦，準備好返學未啊？直接返學得唔得？啲老師都仲未到學校點返？每一個年代嘅學生都有佢自己嘅壓力啊！大人好容易將自己嘅價值觀放咗喺佢哋度。我覺得而家小學生其實返學都好大壓力嘅，即係學業上啦。一嚟就係朋友之間都會比較嘅，即係可能大家傾下幾多分啊。咁你見到就算今次我90幾分，隔離嘅同學100分嘅喎，個小學生自己本身可能都會覺得啊有啲挫敗，唔夠人哋高分。如果今次考得冇咁好嘅話，咁作為家長都會想某程度上可以 motivate 到佢哋下次做得好啲。的士可能小朋友啊，如果你一退步嘅話，家長就會好擔心。但我覺得最主要係即係其實大家而家諗翻小學，其實大部分人嚟講都係開心嘅回憶嚟。課峰或者課其他小學生嚟講，只要呢段回憶對於佢哋嚟講，整體嚟講都係開心嘅，唔係就係話死讀書、死逼我溫書。所以對於小朋友嚟講，讀書同埋開心地玩可以並存噶嘛。即係所有整個小學回憶係開心，咁就足夠啦。咁所以峰峰加油啊！下年我會嚟同你執書包噶啦。慢慢嚟啊！哎呀，sorry，第一句已經彈出。係咪啊？呢度要彈耐啲。OK， 咁樣係咪啊 ？OK， 彈一次一齊好唔好？哎，sorry，太快。